太子啊，落嗰度係報警啊！報警啦！等等幾廿分鐘啦，你頂得住我嘛？你過撚晒嘅，我頂你，你攤翻入去咯！啲木人夠低你，啊出聲我開始，你入去啦，你去接佢先啦。啤住你啤你點樣樣啊？吹啊！呢個落車，落車！屌你老母！你下啲咩料？放緊篤啊！你有啲咩料？篤啊！打唔係個司機知道錯。老母起前跑，起前跑啊！咩起前跑啊？唔出聲你講太子股。佢辣佢喺度啦佢啊！擺緊嘴人都係好閪啲嘅，佢辣鳩我咋？自私自利，唔想人錯。你屌你老母！你試下再踩嗰啲。你再踩嗰啲咗先㗎咋？你再踩嗰啲，你個袋大撚晒。你老母彩！你個袋俾錢㗎？你個袋俾錢㗎？我坐開呢度嘅係佢入咗嚟嘅咋，係佢之後入嚟㗎。你問下呢個撚樣想點咯？係呢個撚樣做嘅咋？咩啊？即係死落去咯！咩死落去？死落去咯！有位啊，而家度。你邊位啊？邊位啊？你邊位啊？你響度咯？邊位啊？香港市民邊位？司機報警。咁你老母開支埋4條，屌你老母！我報咗警啊，師傅。係啊。喂，我而家坐緊獨立收 S， 由屯門公路。攞緊住人啊！死仆街，死太子，屌你老母！隔離有個乘客咧，咩勁嘅？即刻對救援，引下起咪得啦！差佬嚟都唔會怕你㗎啦，你踩撚就過撚世界。差佬你冇撚用啦，我係鳩阻撚住成車人乘客。有咩用？屌你！我叫你出埋先。你咪試緊試咯！屌你老母！架車而家停咗，又冇料又自私，你老母臭個閪，阻撚住成村人。入邊開緊啦！哎呀，真係啊！姐姐，我叫佢開車去第一個站落車，等警察到，唔該。係啦，下一站下一站啦，下站去邊度啊？中學啊，去咗中學啊。好啊好啊，唔嘈啦，你句唔好嘈啊，嘈㗎啦，好熱晒。你冇撚過撚世界，我就唔會再嘈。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大家俾咁撚多錢，點解你要踩到過撚世界，仲要我屌你老威，我錯啊！而家你踩我冇喐啊！錯啊！我冇喐㗎，你塞翻入去得啦，而家塞翻入去部機啦。咁少嘅事啊！真係好啲事。你俾大份啲，你可以屌我俾得埋個位你都得。你老母大家俾咁撚多錢，就係佢踩得晒過嚟，屌你老母閪！係啊！忍撚就好撚齊啦。我喺個站落車啦，你自己落車得，我唔得意你㗎，你我都落鳩㗎，阻住人哋啊！唉，係啦係啦，錯唔撚陳知我，如果你老母唔知嘅，我對得住真係好氣啦，屌你老母！大聲又頂住佢喎，佢就想叫佢踩我，就話我個袋阻住佢，我隻腳打開咗，我講個事實。冇事㗎，常唔係你㗎，係大家數啦。好，即係去屯門公安中學啊，唔好阻住乘客。中學啊，喺度落車啊。撚早就冇撚阻撚住街角，點地球轉啦，屌你老母！中學啊，司機。阻撚住個地球轉，屌你老母！我係都係啊，係咁咩？佢話搬入中學喎。你俾啲撚啲落車得㗎啦，唔好阻撚住其他人啊！你俾個柒頭落車得㗎啦。你呢個柒頭落車得㗎啦。你人哋唔開車㗎嘛？
係咁喺度嘈嘈講講，咁點開車啊？你知幾多唔開車？冷靜靜下先啦。咁你又想點撚樣咧？你又想點撚樣咧？阿師奶，而家冇錯啊！而家冇錯啊！而家叫你靜啲啊！你又唔撚知咩事？你哋可以分開坐噶嘛？我坐喺度先嘅，佢攝撚咗入嚟，叫阻撚住我，咁就我叫撚翻我坐喺度。大家就一步啫嘛。你錯先，我要認錯啊！我係叫你認錯。你唔撚知你唔好講咁多嘢啦！而家俾人講嘢。知你又唔知咩事？而家俾人講嘢。柒柒講屌你老母閪！你而家咩態度啊？你而家唔撚知咩事，你收聲！我俾人講嘢而家。嚇？佢咬撚住我個位，你又唔撚知喺上面，你得落嚟做乜嘢啫？而家你阻住成架車啲人啊！佢阻撚住我阻撚住，佢屌鳩我先㗎！你又話你唔撚知咩事，收地啊！你好啊！你尋撚冇望住我。影啦，而家影緊埋佢啊！全車人都影啦。多撚柒事屌你老母閪！咁少嗰時等大家咁啊！咁少呢事個撚樣咯，係真係好小事啊！呢個撚樣啊！好啊！呢個係講嘢，唉，亂巴閉。你嘅坐呢班咪多撚柒事啊你！影啦影啦影埋佢。係啊，佢係啊。開車未啊？車長唔該。諗唔做啊！其他唔係冇得講嘈啊！而家幾多人多人嘈啊？我唔做啊！我都係嘈交你咋？我唔做啊！喂，嗱，仲嘈緊啊大家唔好做啊！嗱，你聽到啦，車長，唔係我一個人搞事啊，係我俾人搞事先㗎，有好撚多人我認識啦，有阿師奶又係啊，得啦，搞件大事開車啊，司機！嗱上面嗰個仲嘈緊喎，上面嗰個撚樣仲嘈緊喎，真係你哋啦，唔撚知咩事，我出聲啦，上面你咪知，我撚知晒成個情況，多撚柒事都你係未阻住嚟搞啦。多得你唔少啦，成架車多得你唔少啊！我等下好成架車多得你唔少啊！今日刁民係隔離嘅，我哋講咩條刁民咧就話緊人刁民啊！你聽清楚嚇，報警嗰個呢個就係刁民啊！我話我有日先開嘅。係有智慧、有良知嘅話咧，都搞唔到呢啲人根本就唔會想有啲唔適當嘅，啲人混響搞事，我哋會講乜嘢啫？報警打咪花鬼！你試下次再咁樣啦。我就係喺我今年係嘛，我用今晚啊，今年得幾長啲你啦。你再試下咁樣做得你，幾廿歲人做人做到咁樣嘅，我唔可以話聲佢，我可以做人嘅，我可以講做人啫。你做人都唔識做我，講得簡單。
煩等警察到啊，就唔好有落車㗎。你死落車係嘛？你落車。唔好撚住，影啦影啦影啦影爆佢啦！誒，邊一嚟緊叫佢落車？